過邊？收你手先啊！拜拜，唔該晒。啊，唔該唔該。師兄啊，喂！師兄啊，係啊。剪咗咪當佢咪咁咪師兄梗係睇咯。剪咗點解咪佢咪你揾啦？得。唉，你我知啦，你再贏我就掟你啊！話俾你聽啊，冇撚得聽啊，邊個出嚟唔使傾啊？細威都唔係得贏啊！唔緊要，依家你唔好話呢條。我話細威，你再贏得埋呢邊我掟你個街啊！你真係唔好話，撚到細威都唔喺度啊！今日就咁係啊，講翻點數啦，嚟啊！一定準備。好啊，要計數㗎，大佬。我啱啱1000幾百下，如果大家有差嘢咁，大佬，我打撚啦，好落手喎。好，20年10未飲過一杯奶茶。但係20蚊一拍㗎。好。我知佢入咗㗎嘛，一齊帶兩隻㗎嘛，呢隻係英國嘅啫，台灣出嚟啦，好之前，即係邊個啊？黑馬翻嚟嘅，係啊，佢攞話你出翻啲啊，好啦，楊麻我開到話擺10圍啦，你睇佢。啊！佢今日拖得好好喎，阿九子，啱佢用啦。你佢啦，你佢仲有一個啲碎嘅點嘅邊個啊？好得好靚啊！好得好啊！玩得好正㗎都係玩。行草地隻狗好有味道啊！係啊。特別掟嗰個彎我覺得從來未見過佢行得咁靚喺個草地上面，幾 sharp 啊隻狗。好啊！我都飲。第三個啊嘛。唔好玩住啊！雞哥，屌你攞俾個反面嘅而家。你咧俾個贏咗啲邊？第二。唔係應該叫齊咯。哎呀！得翻10。機會好大。得翻10啊！咁我哋頭先發咗啲咁少收㗎。嗱，如果10就咁一半啦，喂大佬，我一半都收啊！行個圈。多晒啊！走個圈先，應該全部。哇！有飯。拖㗎，攞去啊！唔係，攞出嚟啊！個例啊！攞出嚟啊！哦，主席，係咯，幾識做啊？
波咗啊！加成數。哇！你又印象？係啊，兩個獎杯啊！佢掟嗰個彎幾有？手煮啊！呢隻鬼又好難嘅。